係啦，大家好，我係阿 Jo，我係今屆咧香港特區中央獅子會嘅會長。咁我哋香港特區中央獅子會咧就成立於2000年嘅。咁我哋咧其實咧過往咧做好多唔同大小嘅服務啦，例如咧我哋咧就之前就嗰幾年咧舉辦咗我哋香港10大關愛傑出學生選舉。咁咧呢個服務咧亦都會上咗我哋 TVB， 亦都接受我哋嘅訪問嘅。同埋咧我哋都會做好多唔同老人家嘅服務。咁我哋每年咧都會喺新年之前啦舉辦呢個詩情長義，去探訪一啲獨居長者嘅。係啦，今日咧嚟到我哋香港嘅寶林新都城中心咧，就嚟咧我哋準備我哋2025年10月3號咧，我哋有一個嘅 SEN 共融職業博覽會。咁咧就係咧專門咧就係幫一啲 SEN 嘅畢業生咧去配對我哋唔同嘅僱主，去幫我哋揾一份嘅工作咁樣嘅。其實因為咧過往咧我哋舉辦咗呢個10大關愛傑出學生選舉啦，其實見到好多 SEN 嘅畢業生，佢哋其實嘅失業率咧其實非常之高，係高達80%嘅。有見及此咧，其實我哋都已經調查過呢啲 SEN 嘅畢業生，其實透過一啲訓練之後咧，其實佢亦都可以幫助到佢僱主可以有一定嘅工作能力。咁而呢啲僱主咧，基本上咧佢哋好少會接觸到呢一啲嘅畢業生啦。咁所以咧，我哋特意咧去搞咗呢一個職業共融博覽會咧，等佢哋呢班僱主去多啲認識到我哋呢班 SEN 嘅畢業生，去從而去了解到我哋工作能力，從而咧去招聘到佢哋嘅。係啦，我哋2025年10月3號咧第一次咧搞呢個嘅 SEN 職業共融博覽會嘅第一次搞。咁而我哋新都城中心咧，我哋咧呢一度咧係會有30個嘅攤位，可以咧俾一啲僱主去見一啲嘅 SEN 嘅畢業生嘅。係啊，當日咧除咗我哋見工之外咧，其實咧仲會有一個嘅生涯職業論壇咧喺嗰日發生嘅，喺下午係啦。咁啊歡迎咧各位僱主如果有興趣參與咧，都可以繼續報名參與，因為當日咧我哋會有200至300個嘅求職者咧，會當日嚟到現場去見工嘅。其實你會見到呢個香港呢個寶林嘅新都城中心咧，其實人流咧非常之多，咁咧令到咧貴公司如果參與咗我哋呢一個今次嘅活動咧，係會令到你哋嘅貴公司嘅品牌咧，亦都會俾咁多個公眾咧可以見到喎。咁最後咧就係咧，如果成功我哋參與到我哋呢一個嘅攤位嘅話咧，贊助呢個攤位嘅話咧，亦都獲得咧我哋商界展關懷呢個提名啦，同埋咧同時間亦都會獲得呢個關愛僱主計劃嘅一個獎項嘅。啲學生啦同埋畢業生啦，佢哋咧其實一次過咧就可以見到我哋咁多個有良心同埋呢啲關愛僱主啦，咁令到佢哋咧其實咧可以增加佢哋嘅機會率，可以令到佢哋就業嘅。咁咧呼籲喺咁如果有呢啲嘅求職者啦，或者呢啲嘅學生，咁亦都可以繼續過嚟我哋登記成為我哋嘅今次求職者嘅見工嘅參與人士，係啦，咁啊可以繼續參與我哋。今次搞呢個活動咧，就係因為我哋幾年前咧就曾經創辦咗一個係10大傑出關愛學生選舉啦。咁我哋個會咧都好希望幫多啲 SEN 嘅朋友，因為我哋知道咧佢哋嘅就業率咧係非常低嘅。咁今次咧搞呢個 Career Expo 咧，就真正咧係為咗佢哋係帶一班僱主提供職位俾佢哋。咁我哋揀新都城中心咧，大家可以睇下呢個地方係咪好大咧？咁同埋咧最理想就係佢喺地鐵上蓋，所以咧無論係僱主啦同埋求職者咧，佢哋過到嚟呢個地方咧都非常方便。同埋咧，大家可以睇下咧呢度嘅人流咧係非常之多嘅。咁亦都俾到好多嘅機會咧喺呢度嘅嚟參與嘅贊助商咧，佢哋讓人哋知道佢哋能夠俾個機會啲 SEN 嘅朋友。所以都希望咧大家都支持呢個活動啦。10月3號新都城中心約定你。今年咧係我哋學校創辦61年啦，咁我哋秉承住我哋嘅創辦人戴大偉先生嘅精神，我哋嘅校訓咧就係榮神益人、明辨運行。而戴大偉先生佢一路主張咧都係一切為了孩子，所以我哋學校咧一路致力去提供一個全面嘅服務啦，讓到我哋嘅學生咧可以有一個中途嘅加油站，讓到佢哋可以潛能可以被人去看見啦。亦都可以將佢大大咁去發揮，貢獻個社會。咁讓到佢哋有個平台啦，去同同學一齊去合作，去一齊去創作。所以到最尾見到個成果，咦好靚喎咁樣，咁佢哋又一齊分享個喜悅。大家可以喺呢度都睇到我哋學生日常嘅創作啦，一啲嘅活動啦，
例如呢啲係學生喺藝術各方面嘅創作嚟嘅。咁啊，呢啲就係佢哋譬如日常喺學校圖書館一啲嘅閱讀狀況啦。咁呢啲都係我哋喺平時咧，我哋都好着重學生喺閱讀啊各方面嘅培育。我哋嘅學校圖書館裏面咧，我哋亦都有一個大自然角啦，裏面養咗好多唔同嘅小動物。咁其實咧都俾小朋友咧可以日常嘅裏面啦，去學識點樣去照顧小動物啦，培育佢哋嘅愛心同埋嘅關懷。好，作為一間群嘅學校啦，咁我哋咧都好重視學生嗰種嘅創作精神嘅。咁可以透過佢一啲嘅視藝作品啦，可以知道自己內心嘅世界，咁亦都可以咧發揮佢哋嗰個無限嘅創意。我哋嘅學生能夠活得有尊嚴，活得有質素，活得更精彩。終極目標咧係希望提升佢哋嘅生活質素。例如我哋其中一個目標咧就係可以令到我哋啲同學可以公開表演，可以幫助別人安排一啲佢哋可以做得到嘅任務，有健康嘅身體，有人守護我哋嘅樂兒仔，有人關心我哋嘅樂兒仔。有人同我哋樂兒仔傾偈，有得選擇，學得愉快，玩得開心，有得四圍去，住得安心，着得整齊，食得開心又有型。歡迎你攜手俾孩子一個幸福嘅童年。細路仔一個好微小嘅進步，我哋都覺得好窩心嘅。咁所以個甜品咧，我哋叫做窩心糕。咁成個愛的套餐咧，就係咁樣做咗一個。It's a great thing to be a lion. It's a great thing to know. Every lion sits in the mountain with a smile and a crown. We have everywhere. It's a great, great thing to be a lion. 我哋相信呢一次嘅真誠對話，一個實習嘅機會，帶來嘅改變遠超我哋嘅想像。我哋身邊所有嘅小朋友，佢都有佢哋自己嘅才華。嗰啲小企嘅僱主咧，係確實咧，如果有更加有心去做咧，其實呢個係更加值得我哋俾掌聲佢哋。咁所以正正我哋就係透過今次我哋嘅計劃，今次我哋嘅一個宣傳，因為唔係純粹係一個眼緣。我哋好多時咧就係可能，即使我哋嘅 NGO 朋友咧幫手了解嗰個公司嘅工作需求，同埋嗰個 SEN 求職者嘅工作能力之後咧，可能入咗職之後咧都有好多地方咧，大家要互相摸索。
就係咧將一啲嘅唔同能力嘅一啲嘅小朋友去再有呢個訓練同埋提升。招聘現場嘅面試之外，大家咧亦都可以喺今次呢個計劃咧，可以話係僱主同埋僱員咧都係相得益彰，一齊共贏咧。我嚟一張啊！好，我哋6間嘅關愛學校嘅代表一齊要跟住。非常之多謝晒咧，我哋一眾嘅關愛學校咧，持續咁樣咧送出佢哋嘅關懷啦，以及係提供咗一個咁好嘅環境，俾我哋嘅師生啦一齊咧去到學習、共同同埋成長。希望將呢份愛咧同埋關懷咧可以傳遞開去嘅。活動出心出力，呢個時間咧，我哋交俾一眾嘅主禮嘉賓咧，為我哋進行點睛嘅儀式嘅。醒獅點睛，富貴繁榮。好，大家做點讚。好，以下落嚟咧，我哋繼續咧邀請到呢我哋咁多位嘉賓咧，就座，繼續欣賞我哋嘅醒獅隊為我哋帶嚟嘅精彩演唱。我哋將呢一個我哋嘅活動盛事咧，好傳開去俾更多人知道啊！再嚟一張。Hello Hong Kong， 香港無處不旅遊。我哋今日遊學天地咧，就喺呢一個將軍澳嘅新都城呢度舉辦呢一個共融職業博覽會。我哋係一個其中一個參加嘅一個機構。咁我哋公司咧就有做各式各樣嘅遊學團啦，包括有獅子會嘅服務遊學團啦，有香港世界100強嘅大學嘅遊學團啦，有親子嘅街市美食遊學團啦，有高才通創新創業嘅遊學團啦，亦都有大型購嘅呢一個歷史嘅遊學團啦，亦都有呢個電影少林寺電影嘅遊學團啦。歡迎大家嚟到新都城2期一齊見，多謝晒。